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肥仔啊。Hello，大家好，有我波記啊。嗱，觀眾朋友，你哋評評理啦。今日又刮風又落雨，波記都拉咗我過嚟呢邊同觀眾朋友分享筍盤啦。唔使做咩？唔通翻風落雨就唔使食飯？按照我之前嘅分工宗旨係咩呢？落雨唔做，出入唔做，心情唔靚都唔做。咁依家遇到波記咁嘅老細，冇計啦。今日呢一套呢，58個平方嘅一房一廳，通埋燃氣，廁所有面窗，業主都係重新裝修過，入邊好新淨好企理啦。究竟值唔值得我哋刮風落雨到過嚟呢？我哋上去搞一搞。OK， 上面見。OK。OK， 依家肥仔同阿波記咧就嚟到呢間屋嘅入邊啦，先睇睇入邊嘅裝修先啦。入到嚟之後，呢邊做埋一個壁櫃，入邊擺埋啲衣服鋪被都 OK 嘅。呢個深度都差唔多成60-70公分㗎，擺到好多嘢㗎啦。仲住過人喺度？冇住過，業主裝修啫。你入邊個家私都冇噶喎。因為我見佢好多被鋪喺度嘅。未住過嘛？佢呢邊唔止呢間屋㗎，好多屋㗎佢。仲唔浸地方添喎。係獻日式嘅。呢個位置飯廳啦，呢度客廳啦。好多觀眾朋友咧話單間嘅細咗啲，兩房又大咗啲，呢個一房一廳啱好啦。先睇入邊，呢個係房間啦。先去話下呢個數據先啦，58個平方嘅一房一廳。呢個係朝南向嘅喎，呢個送埋一個飄窗，業主呢個窗都換過喎。呢個窗都換過㗎，做埋呢啲紗窗防蚊嘅。然之後風扇燈，擔心你吹空調凍感冒喎，凍親喎，裝呢個風扇燈，自然風吹啲舒服啲啊嘛。最主要成個富力灣嘅小區，只得兩個戶型有呢個廁所有明窗㗎，一個係110平嘅三房，另外一個就係呢個啦，58平方嘅一房一廳。呢個廁所係有呢個明窗㗎，有明窗設計嘅話，採光通風都 OK， 做咗監濕分離。呢個沖涼房好大㗎，好似有肥仔一個咁肥嘅人喺入邊沖涼，都 OK 㗎。呢個明窗設計，如果鍾意嗰啲通風採光好嘅，呢個戶型係非常之 OK 㗎啦。最重點呢個廚房係獨立嘅廚房，通燃氣㗎，呢個係燃氣入戶。點證明業主冇住過呢？燃氣錶都未裝。呢個油煙機一啲啲油漬都冇，成間屋保養到非常之新淨，非常之企理啦。送一個雪櫃俾你喎。從呢個雪櫃睇得出啦。業主係個東北人嚟㗎。我以為呢個雪櫃攞嚟凍雪條添啊。我哋細細個嗰時
去小賣部買嗰啲雪條啊、冰棒啊，都係咁款㗎。勾起咗我童年嘅回憶喎。東北嘅雪櫃全冬菜啊，全部都係呢個雪櫃存㗎。呢個就出喺呢個客廳嘅位置啦。呢個擺一個梳化，嗰邊擺一個地櫃、電視做門啊、節假日啊，返嚟呢度休息下、充下電，唔知幾舒服。深圳、香港、廣州嘅工作壓力咁大，係唔係？喺呢度就係享受慢生活嘅。同樣呢個陽台都係呢個推拉門拆咗㗎，個陽台鋪平通鋪出嚟，然之後做埋一個風窗，呢個風窗就好 OK 㗎啦。佢唔係嗰啲分段式嘅，係全部可以拉開嘅。最大限度嘅通風。朝南向，出面呢個標都 OK 㗎。影山景，影下邊呢條村，樓下嘅食肆，樓下呢條路去順寮灣嘅，去順寮灣嘅，去景區去沙灘都係10零公里就到㗎啦。如果唔想自己煮飯，唔想自己炒菜，樓下食肆就 OK 㗎啦。如果要自己去買啲餸樓下呢個村莊入邊嘅市場有得買㗎，非常之方便。去高鐵站都係幾分鐘嘅車程啦。去良騰口岸打電話 book 車都係個零鐘就到㗎啦，非常之方便，非常之 OK 啦。然之後呢間屋業主早期買過嚟啦，係非常之貴㗎，成差唔多60萬㗎。我哋先再重新展示下呢個房屋嘅內容。